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JMW 嘅遊戲頻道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隻超入嘅懷舊遊戲《機動戰士 SD 高達》。呢隻遊戲可能大家都冇接觸過，但係其實佢係一隻超級好玩嘅遊戲，而且佢個難度係極之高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玩啦。首先我哋入去個 option 度睇下有啲咩設定先。佢分咗 normal、easy 同埋 hard 嘅難度，咁我哋就玩 normal 啦。復活我哋有最大係得3可以揀，咁就揀3啦。另外下低我轉翻啲掣先，因為啲掣就唔係好啱用啊。咁其他都冇乜特別，我哋就可以 exit 出翻去出邊，咁就可以正式開始啦。相信有睇過0079都知道呢3隻嘢係咩事㗎啦。始終以前啲遊戲啲 BGM 都係差少少，冇乜音效。Gundam 佢冇聲嘅，等我幫佢配音啦。等我試下啲掣先。X 就係跳，可以跳2下；正方就係射豆，三角就係上邊揀武器。咁快即刻整嘅渣古佢，哇！仲會剁佢一刀添。一開波俾啲甜頭你嘅，其實呢驚超級難玩嘅。佢後邊嗰啲怪咧喐得超級快咯。大家睇到個 MC 咧 ，MC 其實就係加速嘅，可以係用加速嘅。咁呢度就可以用一個盾草夠3個就可以開無敵。我記得呢隻 game 一開波做嘅時候，因為太過難玩咧，佢第2集咧冇咁難玩，易玩咗好多。第1集我細個玩咗2關就已經輸咗啦。而且隻遊戲分咗難度，如果你玩 easy 咧，佢冇咁多關去爬，好快就已經玩完。normal 就跟翻正常咯，但係我唔記得 hard 係咪多啲關。基本上啲垃圾渣古一槍就一隻，如果你唔係用啲揼斗炮咧，就冇咁吃力嘅。轉支火箭炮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貼到咁密做乜鬼啊？哇！仲中咗招添，箭中啊，射我下邊，好鬼賤格嘅，又冇得瞄喎。但係撳 X 只可以擰後面咯，又唔可以瞄高瞄低，跟住又勁慢，睇嚟差唔多要加啲 MC 先得。喺呢一度唔可以狂射，你狂射出去咧，好快就冇晒彈嘅，所以都冇意思。慢得滯都避唔到添，應該差唔多到 boss 戰咯喎。喂，邊度走粒屎落嚟啊？大佬睇都睇唔到。而家儲定3盾，我唔驚你啊！上邊又會食，哇！食唔到，哇！低 B 噶，快到咁點睇啊？低能啊！飛咗咁鬼耐，究竟飛到個 boss 度未啊？我已經冇咗半條佢啦，陣間點打 boss 啊？黐線！仲要俾人哋鬥2下添，黐孖筋嘅，個盾都玩到爛埋嘅。趁呢個時間加啲 MC 速度先，太慢啦實在。入回去即刻速上食咗先啊！食到。我都唔記得個 MC 有冇上限，但係應該差唔多打 boss 嘅，都係留翻啲盾先。即刻開招無敵先，我唔驚你啊！9軍你衝埋嚟，箭中啦，成日匿出個玩唔知，哇！仲喺後面啄我啊，冇咗無敵添。如果冇無敵都幾難玩
真係好難過。就係呢一關，次次玩到嚟呢度我都輸。你細個嗰陣時咧，成日都玩唔贏呢一關。講真，我自己真係好中意玩嗰啲2D 畫面平面向嗰啲遊戲，真係冇得輸，好鬼死好玩。而家好多遊戲都做唔翻嗰陣時嗰啲味道嘅，縱使係2D 畫面都好，平面向都好啦，都係冇咗嗰種覺得好玩嘅感覺。唔知係要符合翻現時啲人啲口味定點啊？你知有時有啲 game 難得滯，啲人又投訴話太難又剩噶嘛，咁可能以前就少啲呢啲情況啩。一陣試下玩埋個流星錘先，不過我記得個流星錘係超級廢嘅廢追嚟，勁近咯，呢啲咁危險嘅 game 點會衝埋去打啊？見唔到呢隻嘢啦，細個成日都俾呢隻放電鬼死，一埋去一扣咧，起碼好似扣4格嘅。以前嘅機能嚟講，我覺得已經算係咁啦。而家可以將佢高清化咗，都叫做好少少。如果佢可以整翻一啲係2D 畫面，又可以有呢啲咁嘅玩法，其實都應該會吸引翻一班老粉翻嚟玩。低 B 仔啊，咁鬼死高嘅射都仲要俾佢反打一下添。喂，快個頭撞鬼咗落去添。喂，仲啲係 DMC 加太多，控制唔到新人類啊 ！T B 啊，咁鬼多怪啊，係咁狂肥哦！呢啲係最麻煩嘅，打完佢之後又要再打多次，應該差唔多到 boss 嘅，等我換定個流星錘先。哇，咁鬼手短嘅喂！哇，太短啦！哇，黐線啊！哇，短到啊，嗰條命硬接喎，而家喺度，佢走啊你！哇，睇下邊個死先？得啦，明啦，之後都唔會再用流星錘嘅，廢到啊！流星錘拜！我記得呢一關係我細個嗰陣時玩到最盡嘅一關，完全係玩唔到嘅，玩到呢度已經係極限。有啲臭渣古保護色喎，遮鬼住啊，見你唔到啊，有隻眼啫嘛。哇，黐鬼線嘅，成一條皮對住我塊面嚟射。哇，佢真係睇住我嚟食喎。低 B 仔啊，一睇，哇！一出嚟又扣佢嘅話，完全冇 CD 嘅，盾都唔攞住啊！攞咗個速度先，如果唔係太慢，真係搞唔掂。但係又唔好太快，即係我諗用1次 MC 應該夠。呢臭飛機點都要卡一下佢嘅，不過好彩有回血。開始要儲翻個盾嘅啦，差唔多打大鼓咧，要有無敵先搞得掂。哇！呢啲要火箭炮先打死佢，如果唔係射唔死就算啦。而家冇時間用火箭炮咯。死仔啊！計好晒條路線飛，要射2槍好麻煩，一係打佢落嚟先，鬼阻住晒個天。咁鬼陰濕，佢一跳過去有一隻出嚟。咦，原來冇咗支槍啊！哇，扣一滴佢添。搞掂錯好3格，射鬼晒啲契弟落嚟先。應該差唔多到 boss 啦。呢個係我細個一直都過唔到嘅關，有童年陰影。今日就要克服佢。啲 B
BGM 幾鬼好聽，幾搞笑。呢幾隻嘢啊，你一跳喺度會跳起左轉，開無敵啊，唔使怕防射啊，兜咗啊！喂，即刻爆佢都正，哇爆多一步，嚟啦大鼻佬隻抽啦！哇手短又劈佢唔中，哇撞我，搞掂！開無敵就係個致勝關鍵，冇無敵就真係打唔到。哇！有回血啊，暫食咗佢先。喂，低 B 啊，斬爛咗個哈佬，低能呀！完全感受到個作者滿滿嘅惡意啊！難怪第一集啲人講話好難玩啊！我都係盡量貼住下邊行船，喺上邊啊上下左右都有人射我，下邊起碼淨係睇上邊前隻狗。以前啲 BGM 真係好正，哇喺保護色嘅陰濕仔啊，匿埋一個石頭跳出嚟，哇又嚟，等我都匿入去先。見到你啦契弟，仲想用同一招嚟對付我？死火啦！而家得翻4滴血，都唔知夠唔夠挨陣間隻大佬。前中段要盡量留多啲復活先得嘅，後邊嗰啲關實太難，如果冇復活咧，我驚我爆唔到機。死仔啊，仲要俾佢射一槍，真係慘。哇！被切啊，哇！仲要中多下先佢死啊，得翻一滴啊！都唔知會俾下邊啲陰濕鬼陰死，哇咁鬼多，哇！啱啱好有回血，救命命！越嚟越多怪啊，黐線！起碼幾時到大佬啊？搞唔掂啊！呢度咁鬼多嘅，成個畫面都係嘢，哇！低能嘅，即係你稍微慢少少動作都中招。太多怪係咁咧，陰下嚟，咦？行上去會應該 boss 咯喎。開無敵扣得幾多得幾多啦？哇！係你行手咁鬼長嘅，係咁剁你個頭先。打佢好似完全冇感覺咁嘅喎，低 B。哇！咩招啊？咦？死咗咯！得翻2滴血，危乎啊，都唔知挨唔挨到。一開波就咁筍，俾隻哈佬我真定假？都唔算，應該會好難玩嘅關。以前佢哋啲諗法真係好鬼得意嘅，喺度爬下隻嘢，勁搞笑。啲人一齊跳晒落嚟圍我，我哋而家光槍都扎地，要射2槍，頭樓怕仲要射3槍，點真係搞唔掂。對面隻吉會唔會馬殺篤死咗啊？呢個係經典場面嚟噶。咁唔使問啦，今關大佬一定係打馬沙啦。黐馬筋，諗法呢碌咁，乜鬼都睇唔到。咁鬼狼一射3啊！個箭頭，哇死鬼埋，黐線回馬槍啊！真係死鬼咗先俾回血，我有鬼用咩？哎呀！大鑊啦！今次完全冇 MC， 又冇盾，哇係咁鬼快嘅子彈低能嘅啫！
到都避唔到啦！哇，呢仲過嚟追我添。哇！成條都俾佢扣晒陰功。暫時都幾理想，哇！有回血嘅我發現，我仲未用抗天元，所以都應該會爆到機嘅。佢個 AI 判斷係咪知道我走呢個 OK 㗎？有冇咁準啊，大佬？都係照舊拉到最低，淨係睇上邊同前邊就夠，費事一陣有4中招。低 B 仔快到啦，死人大波，我射都射佢唔到。後面啲關越嚟越多怪，成個畫面都係，哇！圍住佢揼喎，哇多到啊！算啦，大波咁鬼難射，射一槍仲要唔死都係唔射，嘥子彈。都唔知邊度射過嚟，俾死咁多炮。哇！俾人圍啊，冇晒血量，搞唔掂。黐線嘅，轉身一炮就搞掂咗我啦，快到咧！佢最難嘅地方就係你爆咗一次之後，又冇晒啲速度，又冇晒盾，又冇武器，唉，都冇時間儲啊！轉頭啊打 boss 嘅陰功，成個畫面都係敵人。敵就可能要硬接啦，應該唔夠時間啊，應該到 boss 啦。咦，唔係喎，有無敵喎。呢部咁嘅 MA 開無敵喎，對你先哇！隻鹹濕手係咁樣撩我，睇下佢勁啲，行開先就係冇啦，無敵哇！哇，係咁逼埋你嗰隻臭手，喂低人入中喎。佢摸到我頭都爆埋，喂賤格啦！你鹹濕手，亦都覺得好難打，低 B 嗰啲關。咦，佢繼續去喎，咁應該差唔多到尾聲噶咯喎。好鬼煩嘅臭大魔蛇，成一炮走。準到啊！呢隻渣古都係新人類，而家先得個1盾，快啲儲定啲盾先。喂，呢啲咁鬼快，乜鬼嘢嚟㗎？呢啲好似係類似飛機咁嘅物體。飛粒炮出嚟打我天過呀！咁鬼準都有嘅啲電腦，呢就係鬼死咁快都有嘅，應該差唔多到 boss 咯喎！咦，啱啱好仲有招無敵添，彈波爆位，打中間唔球佢唔驚雷射。對你個口狂射先，打你下邊，斬你下邊。哇！我冇敵啊，睇一睇先。咦？唔係喎，呢成日將啲扣喎。黐鬼線啊！飛啲嘢出嚟咁鬼快，點睇啊？睇嚟眼字個鼻唔到，咁鬼又密又快，睇到眼都翻。腳啦，哇！直接死添喎，好嘢喎！
應該差唔多爆機啦，好似仲有伏，所以唔驚。行咗咁耐，一隻怪都冇，有啲可疑喎。呢隻 game 唔會對你咁好嘅，話喺呢啲嘢發乜鬼嘢？我陰濕到喺前面就整粒屎喺度，好似豆豆炮仲好射喎，支槍鬼死咁難射，豆豆炮方便啲喎。整咁大個窿喺度啊，想點啊？原來可以踎低喎，好啦，得意啊，踎低。佢揞住個頭嗰個樣真係好鬼搞笑。就係你話強人咧，整埋啲屎出嚟陰我，哇！你啲導彈咁鬼快，哇！跳嚟跳去，有冇特入驚你啊？哇！跳完你又係咁樣，我係咁用支嚟塞我個嘴，射翻去後面先。捱唔到你啦個，哇！啲導彈咁鬼快，不過盾仲可以擋我，搞掂。次次打親啲 boss 用咗成條血嚟打嘅，真係陰功，都唔知捱唔捱到最後。哇！咁高能啊 ，Hello， 喂，跳樓嘅 Hello 咩料啊？低能㗎，我呢個跳咗落去啊，夠！喂，佢唔俾我開槍喎，頂！喂，仲要跌埋落街，黐線！哇，爭啲又再跌多次，邊個抌到成地都係垃圾啊！部警拉佢，我覺得呢一關仲難過打 boss 咯，咁你由呢一關可以死兩命啊陰公！應該過關啦啩，唔使跳啦。佢 set 到啲難度咁樣，係咪想玩到啲小朋友童年陰影？你一出即刻射過兩槍，你講唔講冇得噶你？等我修正你。哇！使乜要打咁鬼高啊？黐線！捱唔到嚟咧，睇大你就死！哇！咁準嘅呢槍！跳慢少少都中招啊！幾多血啊！死你啊！打咁耐都未死嘅啫，唉死啦！不過我就死啊！好鬼難玩啊啲關。一開波有哈佬撳着數，哇！就估到你陰我啦！邊度打中我喺下邊啊？你又似你食翻個 MC 加速先太慢啦，實在。成個畫面都係啲嘢飛嚟飛去嘅，不過好在佢哋都唔係話好難打。而家得翻3滴血，快啲儲定個盾先，唔係一陣間就死。哇！成個畫面都覺，哇！想有回血，冇再食啦。哇！呢個餐好遠啊，如果食漏咗嘅話，真係有啲危險。夠晒，佢有3個盾啦，換翻支槍先，啱啱冇晒彈。見差唔多玩到後期，等我整翻支火箭炮亮下相先。
流星錘就唔好搞啦，火箭炮都仲可以玩下嘅。哇，好鬼痛啊！連續扣2下血。好在有個回血頂一頂啫，啲大魔真係準到低啦，應該差唔多打 boss 啦，換定個盾出嚟先。哇，愛美火啊！哇，佢啲浮炮好勁，好似我頂一頂嘅，哇，可以打爛佢。我又唔講冇得馬莎，你又出嚟講開二打一咁賤格嘅。畫面快到個陣乜鬼都睇唔到，好快啊！黐線，死火啦！死鬼咗冇速度，哇！已經冇咗1半血啦！黐線，快到低能咁啊！我擋唔到馬莎，要快啲搞到外地路先得。哇！死埋！但佢中招之間嘅無限時間實在太短咗，係咁扣，哇！又冇咗，哇！得翻一滴黐線，哇！又死！低能仔連槍都攞唔到出嚟啊！哇，好咗打死我邊個好益？哇，黐線嘅，槍都未攞到又死。應該差唔多 last 關啦，仲有個回血添。哇，啱啱嗰個外比冇咁鬼難打都有嘅，真係3個 continue 都唔係好夠，可唔可以俾多少少？雖然敵人嘅總量唔係好多，但係個畫面真係好密，同埋佢個判定好勁啊，攻擊咧好容易打中我。啱啱留意到，原來下邊多咗招技，本身係5格噶嘛，而家有6格喎，唔知咩技嘅，一陣間試下先。照夠儲夠3盾，然之後先再試，最穩陣。哇！唔係多隻大波，最慘嘅大波係肥佢唔死，一定要有火箭炮先搞得掂。第一次見綠勇喎，綠勇都係要2槍。綠勇好狼啊，狂射，如果打中都真係幾係嘢，應該求多。邊防器差唔多坐滿第6喎，唔知咩嚟嘅咧？愛美號喎，唔知係咩效果咧？撳一撳先。我以為有隻愛美號走出嚟喎，原來唔係，新人類啊，緩速喎，啲怪調勁慢喎。哎呀，總之打大佬嗰時先用啦。點解咧 ？BGMV 滑滑咁樣，好似有耳鳴嘅感覺咁。隻綠勇做乜鬼啊？跳舞啊！個畫面咁多嘢漂浮，應該打 boss 啦。校定3盾出嚟開無敵先。個馬莎嘅一啲冇得都唔講，一出嚟就開槍打我，咁槍都未到嘅，爆佢先開無敵。啲浮炮好鬼難打，馬莎死咗喺邊啊？成日匿喺個畫面外射，賤格。喂，爆咗佢嘅手咩？鼓都爆埋，哇，好慢啊，低能。哇，用條裙嚟撞我呢個鹹濕仔啊！氣都未儲夠攞槍陰功。哇！馬莎真係好快，而家太慢啦，完全都跟唔到佢嘅節奏，係咁狂扣。哇！準度啊，黐線死啊！冇速度真係唔使同馬莎打，換翻啲裝先啱啦，啱啱爆人可以用 MC 啊！如果唔係一陣間爆一喐即刻死啊，冇意思。
咪走啊！你個臭頭！應該真係 last one，又玩到又冇回覆，點搞啊？我都唔記得仲有冇擴天元添，好似有，好似仲係一個。點鬼避啊！逼到埋身低能，勁啊！俾啲齋同我唞下氣啦，啲大波好鬼難打。原來連續撳2槍可以打死佢喎！揾到方法打啦！哇，咁輕鬆多。希望仲有抗天瑤啦，如果冇抗天瑤，真係爆唔到機。咁啊，呢一關啲 BGM 好似嗰啲時裝 fashion show 嚟嘅。啲槍都要慳住啲先啊，咪一陣間射晒唔到啊！豆豆炮打天光咪打死個臭頭啊！啱啱都可以儲夠目的啦，有個盾3喺度啊，咁陣間就會好打少少。哇！救星啊，啱啱好加翻1條命俾我啊！咁鬼耐行完未啊？究竟要打幾耐先打完啊？頂都仲係揸鼓咯，實在太好啦！有翻個回血，咁樣就穩陣少少啦。終於行到嚟呢度啦，可以一決勝負啦！就估到你唔講冇得啦，我一嚟即刻開無敵啊！唔使俾你金我啊！你個死人，我成日呢度咁高射唔到佢添，喂，仲喺個畫面邊外射過嚟，哇，好賤格，斬爆佢啦！咁埋，佢咁鬼高衝落嚟，全一掂佢唔到添，喂，仲要死鬼埋添，佢打中我一下扣2格啊，好痛啊！哇，搞我後邊嘅賤種！哇，差少少就爆唔到機啊！好彩咋，一格佢0條命0抗天瑤。以前細個啊，勁中意睇呢啲公仔喐下喐下嘅，呢啲覺得好鬼死得意。喺嗰個年代都冇乜娛樂，有呢啲 game 玩，其實已經好滿足噶啦，講真。以前咧玩呢啲遊戲都好感動，一玩到見到呢啲爆機畫面，就覺得自己已經完成咗個遊戲。嗰陣時邊有話有啲咩成就啊，或者獎杯俾你打啊？總之你爆到隻 game 就為止玩完咗隻 game 噶啦。呢度啲畫面就會介紹一下嗰啲機種啊、型號係啲咩啦，咁等大家都可以更加熟機動戰士。啱啱呢一版全部都係照嗰邊嗰啲型號嘅，咁之後就會介紹埋聯邦，全部都係呢個遊戲有份出場，個個都會列喺呢一度。會唔會有啲偏心啊？聯邦軍就係得個3個入宮，做個哈魯咯，不過哈魯嗰個炸爆咗，同埋跳樓咯哈魯。時隔多年又再爆機，都別有一番風味。
我對呢一個遊戲嘅評價其實都幾高分。故事嘅銜接啦，第一話係敵人嗰啲節奏咧都好鮮明同埋好快，做得比較好嘅咧就係嗰啲 BGM 都幾好，即係有時係打大佬咧嗰啲節奏係用急速好快，咁佢 BGM 都會用翻一啲比較急快嘅節奏去令到你可以投入到個遊戲。雖然個遊戲相當有難度，但係當你玩得多嘅時候，你都可以揾到佢嘅竅門。未睇過 UC0079嘅朋友仔可能未有咁大觸感，始終高達始祖嘅首播都同現代係有一段嘅距離。我都好希望官方係可以做一套重製版，可以原本咁將所有嘅故事重新再做一次出嚟。以而家嘅高達，佢嘅設計同啲故事，其實一早已經走緊下坡，基本上都好難再吸引到啲新朋友仔嚟玩高達嘅，所以我都好希望佢真係可以正視一下呢啲問題，但佢哋好好咁睇下以前啲遊戲同埋以前啲故事係做得幾咁好。其實有時間我除咗砌模型之外，我都想玩一啲係關於機甲啦，或者係高達嘅遊戲，無論佢係懷舊又好啊，定係現代都好嘅，我都想玩一玩，等大家都可以睇一睇，或者回味一下，其實都有一啲好玩嘅 game 係大家未見過嘅。如果你哋係有玩過呢隻遊戲嘅話，都應該知道，如果你身邊有朋友仔同你一齊玩 2K 一齊過關嘅話，其實都幾好玩。嚟緊我將會拍《機動戰士 SD 高達》嘅第2集，雖然佢嘅難度比第1集更加容易玩，但係都係一隻唔錯嘅續集。喺離開之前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Jason， 記得分享、讚好同訂閱我個頻道啊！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